轉機一定係機場，梗係唔係啦。今日咧就帶俾大家葡萄牙里斯本拜占之旅 ，Let's go！ 我真係飲到醉晒，我唔記得咗咧，西班牙去葡萄牙咧係神根呢個區域，然後咧我不斷喺攞住部 passport 唔知做乜嘢。咁啊，而家係直接就過關啦，好快！而家準備去搭車去翻間 hostel 瞓醒覺咧，就俾大家睇下里斯本我點樣去快閃。咁葡萄牙咧係可以 Uber 嘅，咁所以咧我一落到機之後咧，咁我就喺呢個 Park 度啦，咁我 call 完 Uber 之後啦，咁就等緊車，準備上車咧，咁就去 hostel 啦。早晨啊，咁就啱啱喺 hostel 走咗啦。咁因為咧發覺原來佢係冇唔包個早餐，咁啊直接走啦。咁啊8點鐘起身，因為我而家咧要去市中心個火車站嗰度咧拎咗一張交通嘅 pass 先。咁雖然玩唔足24個鐘，但係希望呢6-7個鐘裏邊咧玩盡啲景點去，咁所以咧就攞定張交通 pass。咁而家咧就喺我依家身處喺呢個舊城區啦，咁然之後就行過去市中心係非常之快。Hello， 咁喺我身後邊嘅咧就係奧古斯塔街凱旋門。咁呢個凱旋門咧本身嘅設計咧係諗住係起鐘樓，但係最後咧就變成一個精心雕琢嘅一個凱旋門。咁如果仔細啲再望到咧，其實後邊咧仲有一個雕像嘅。咁佢哋係邊個咧？我真係唔識啦。咁但係咧俾大家望一望先。而喺拱門後面嘅雕像咧，就係葡萄牙國王約瑟一世咧嘅雕像。喺呢個海邊咧，都係一個幾好嘅打卡地方嚟嘅。咁喺我身後邊咧，咁就有渡輪啦。咁而呢條線咧就會去對面里斯本嘅阿爾馬達嘅。咁但係我今日咧實在太少時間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唔會去啦。落去咧勁似金門大橋啊！呢條橋。喺我食緊嘢嘅同時咧，喺對面嘅旅客中心咧就終於開啦，然後咧就攞咗呢張里斯本卡。咁我好建議大家咧獨遊嘅人士咧一定要拎張卡。至於點解咧，一陣間你就會知噶啦。Hello， 喺我身後邊嘅就係聖胡斯塔升降機。咁佢呢個升降機咧係1902年起嘅。咁點解會有呢個升降機喺度咧？咁其實咧，因為里斯本咧係一座山城，咁所以咧就衍生咗好多唔同嘅交通工具。咁咧喺山城上面咧更加需要有嘅嘢，佢一定係升降機啦。保守估計咧呢一個位置咧行咧都要10至15分鐘左右啊 ，at least。而搭完 lift 上到嚟之後咧，就會見到我身後邊嘅卡爾莫修道院。咁咧，其實依家已經係得翻啲殘骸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就當係睇古蹟啦。而呢個卡爾莫修道院咧，就係1389年建成嘅。咁喺1755年里斯本大地震之後咧，咁啊震到碎晒啦。咁而家得翻啲殘骸。咁1864年之後咧，就捐咗俾呢個葡萄牙考古學會。咁然後咧就變成個依家嘅博物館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真係驚唔夠時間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依家就去第二個地方。咁我而家就喺卡爾莫修道院啦。咁行程建議咧就係咧，我可以搭車啦，然之後10分鐘就到，但係其實我可以行12分鐘嘅。但係咧，我未搭過佢嘅電車，咁啊，梗係試下啦。依家咧就搭呢個12E 或者21E咧，
咁就去呢個 C 呢個站。Hello， 咁我而家嚟到咧里斯本主教座堂啊，咁呢度咧就係1147年落成嘅。咁呢度前身咧其實係一個清真寺嚟嘅。咁自從咧十字軍收復咗呢度之後咧，咁就喺呢一個園子裏邊咧，咁就起翻一個教堂出嚟，咁就變咗呢一個主教區裏邊咧嘅一個總堂啊。咁由1147年到呢家咧，已經經歷咗好多次地震啊，咁但係咧依然都屹立不倒喺呢度。嗱，你都見到呢度非常之多嗰啲遊客嗰啲嘟嘟車，周圍都係，證明呢度咧係一個景點啊，真係。就算你有里斯本卡咧，都要收翻你4歐嘅。如果你冇呢張卡咧，就要收5歐先可以入到嚟。咁最後留意翻就係星期日嘅11點半咧，就佢哋有彌撒，咁就唔可以參觀嘅。咁我喺本教座堂咧行上咗少少路，然後咧就搭呢架737嘅巴士咧，就準備去呢個聖若熱城堡。而家嚟到聖若熱城堡啦，咁啊，其實時間都開始冇多啦，應該仲有大約2個鐘都淨係行啦。咁咧用里斯本卡咧就可以行呢條線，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要行隔離啦。咁呢度咧就係直接換張飛咧就可以入去噶啦。咁聖若熱城堡咧喺公元前6世紀咧就已經咧有人居住喺度噶啦。咁包括有凱爾特人啦、培尼基人啦、摩爾人啦，甚至乎迦太基咧都曾經咧有喺呢一個城堡嘅所在地嗰度咧存在過、居住過。咁呢個城堡咧呢個地點咧係非常之高嘅，咁所以咧就可以睇到晒全個市嘅風景。咁唔講咁多啦，俾大家睇下呢度嘅風景係點樣嘅。咁最後當然唔少得要行上去城堡嘅塔樓啦。好，臨走之前都提提大家啦，如果咧你真係想入嚟嘅話咧，記住買咗呢個里斯本卡先，如果唔係咧就要排好長好長嘅隊啦。能夠有呢啲路有呢啲壁畫真係好正，不過香港唔會有呢啲噶啦，一有咧就即刻幫佢洗咗佢。喺度等咗3、4個字電車，但係都仲未等到。都唔知有冇啊！但係咧對面咧嗰啲電車咧就嚟咗3、4架啦。唉，時間好寶貴啊！
呢架雖然係篤篤啊，但係整到好鬼靚，好有以前嗰種老爺車嗰種感覺。Yes, thank you. Thank you. Vai, entrega as tuas coisas, obrigado. 咁我喺山上聖母觀景台隔離咧，咁我揾到間喺 Google 上面咧係4.5星嘅一個餐廳，咁係食海鮮嘅，咁就一嚟即刻嗌杯啤酒先。本身咧我諗嗌龍蝦食嘅，咁但係佢話咧要搞30幾40分鐘，咁就不了啦。咁所以咧就喺臨走之前咧都叫做食咗一餐葡國餐。咁雖然唔係話一間好 decent 嘅一間好靚嘅餐廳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呢度應該係多 local 喺度食嘅，因為佢唔係一啲好旺嘅區域嚟嘅。咁啊，睇下好唔好食啊？Obrigado。係我最愛食嘅蜆，同埋唔係好中意食嘅包。喺摩洛哥已經食得太多啦，好嫩啊！係如果嫩咧係佢嗰啲油香啦，再加埋佢蜆啦，唔係嗰啲雪藏蜆啦，好嫩啊！佢寫得好好啊。Very nice, very nice. What? Oh, I think usual is more civilized. Yeah. You know, you squeeze everything. 哦，佢都唔想用炸粉炸，係我最中意嘅感覺。炸嘢係唔應該用炸粉噶嘛。哇，係真係深海魚嘅肉，好硬，佢唔係硬，好實淨嗰啲肉，好厚，好厚肉啊！飲埋杯啤酒，襯到絕。飲埋杯嘢先。我已經冇辦法行多個行程啊！頭先飲到同埋飲飽食醉，頭先真係飲飽食醉真係。然後係咯，咁啊而家 call Uber 去機場，其實已經2點啦，我機5點起飛嘅，我依家都仲喺里斯本嘅市區，其實係少啲噶啦。不過咧，其實個市區同埋里斯本機場咧，其實都好近，咁所以咧其實趕得切嘅。